大家好，又到師傅話你知嘅妙語連篇啦。又一個禮拜啦。嗱，咁我喺節目中咧都講過唔少關於菇瘌湯養菇瘌湯嗰個心態啊，或者一般嗰個程序同埋個過程嘅。咁但係問題咧就仍然不停都存在喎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我一路講正確嗰個信息俾大家，同時坊間亦都有有一啲人咧不停去做一啲誤導嘅信息出嚟。即係差唔多就我50話你50啊，睇啲善信聽到邊度就會好啲咁解咯。好啦，咁我今晚亦都不妨再講一講，就引用我一個自己都算係叫朋友啦，就都識咗有10年嘅啦，係喺美國嗰個客人嚟嘅，當年係。咁佢就代個朋友就問我一個問題，佢個朋友咧就喺當地。就請咗一尊菇瘌，咁佢嗰封電郵嘅意思就話咧，佢請咗陣時咧就寄喺個廟嗰度去養，咁啊養咗一段時間，都有1-2年啦，咁就諗住請翻屋企，咁翻到去揾個師傅咧，個師傅就都唔記得有咁嘅事，係周圍抄，咁佢就覺得好離奇。卒之咧後期係抄翻到，原來失咗喺櫃桶入邊。咁我諗大家聽到咁嘅情況咧，都會覺得即係幾詫異。第一，我喺呢行咁耐，即係我從來未聽過一個善信走去請咗支菇瘌，而所謂個師傅可以俾佢度寄養。只係有啲人，譬如養咗一段時間啊，唔理佢乜嘢原因都好啦。佢唔想再養，咁就拎翻去俾佢請個師傅。咁呢啲情況咧就好常見，咁啊都要視乎個師傅願唔願意同你接收翻嗱。咁但係話你一開始就係咁樣做咧，我就未聽過啦。我就唔敢話100%冇，但即係20年我都未聽過。OK， 咁我就假設佢有。咁正常，如果個師傅俾你喺度寄養，即係幫你供奉啦，咁佢一定知道你邊尊，咁你一定唔會係得你一個㗎，即係有咁嘅情況，就可能有好多個客都同樣有咁嘅要求㗎啦。咁個師傅就冇理由唔會，即係唔知道邊尊菇瘌係屬於邊位善信，唔需要去抄㗎啦，即係一定自己做咗自己一種記號啊，或者一種記錄㗎啦。同埋即係喺櫃桶抄翻出嚟，咁即係證明話俾我聽，你一路到嗰位師傅係冇碰過。咁憑以上呢幾點咧，就我有所保留，即係請尊嘢個問題喺邊度啦？咁即係所以我有陣時同人講咧，就話如果大家要去請菇瘌，我強調咗好多次。首先問自己點解要咁做先？即係唔係一定請菇瘌幫到你佛牌啊、佛像啊都可以做到咁嘅行為。即係如果你本身你諗住去請一尊菇瘌，但係你又唔想請佢翻屋企去寄養我，咁我就建議你不如唔好去請，冇意思嘅，完全即係你有乜嗰個意義都唔喺度㗎啦，同埋。即係呢種情況係我未聽過啦，即係唔好以為即係神佛啊或者菇瘌唔係一件貨品，唔係一件 property 嘅。你中意係點？我中意幾多？我要我俾錢你同我做啦，唔係咁樣嘅。千祈唔好有咁嘅心態。所以自從我攞翻個版權翻嚟，我本著作《文咸養鬼仔》好多嚟香港又好啊，台灣又好啊，澳門又好，即係東南亞，就算歐美都好啦。有好多人都問我，師傅你本書仲有冇？咁我真係我攞翻個版權翻嚟之後，我一路冇時間去再揾一個好嘅出版。咁所以咧，令到好多即係善信睇唔到我本書，更加了解。所以我喺度借呢個機會就話，如果大家係從事文化嗰方面嘅，我覺得可以
幫我做到啲嘢嘅，咁不妨俾個電郵我，大家傾傾。因為我真係冇時間，亦都冇咁多時間去斟酌，同埋我真係對呢方面唔係咁熟悉。好啦，咁所以養菇瘌咧，大家首先除咗要問自己點解要養之外，同埋唔好借佢當一種即係幫你去做事一種工具，同埋唔好聽坊間嗰種即係謠傳又好，誤導又好啦。嗱，有兩種，我成日都講，一種你就去廟請，當個即係啲龍婆啊、啲師傅同你開，即係所謂你哋叫眾靈啦，即係開咗光，大家去請啊。咁嗰啲，咁我哋勸大家係即係除非你識一個好熟悉嘅牌商，佢又同啲廟嘅關係好好，否則咧，我就建議大家係揾一啲真正係做呢行嘅師傅。或者直接去廟。第二種咧就係直接性嘅，揾一個師傅同你好似度身訂造咁啦，同你開一尊係幫到你嘅。所以每一個即係我起碼我做到噶嘛，點解你要養鬼仔？我一定即係問清楚你個原因，你適唔適宜去養？你為咩事去養？咁係一個個別性，個別性咧，師傅就一定會俾佢咒語你。即係唔會話叫你你自己好似啲坊間嗰啲咁嘅片咁樣，你自己跪低，諗咗個名唔使同我講噶啦，唔係咁樣嘅。如果係個別性嘅嘢咧，係師傅一定會問你攞個名，跟住開光嘅。我講緊係個別性啊，即係唔係話譬如有陣時我舉個例子，我都會有一啲龍婆開嘅菇瘌，我攞咗翻嚟擠咗壇去供奉。一啲適合嘅初接觸菇瘌嘅人，我會俾佢去請嗰啲係另外一樣嘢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個別性就係師傅每一個師傅親自開光，譬如同我話你 A 君揾我想我生活好啲嘅，我做生意嘅，我就同你個別陳大萬咁樣，咁同你即係直接性去傾嘅，所以大家要清楚同埋即係。供餐唔係5餐幾多餐，總之你可以每一日最基本俾到一餐，俾唔到點咧唔緊要，視乎你自己。即係譬如你要工作，你翻到嚟，我成日同人講，你去寫翻嘢飯買個飯盒都 OK 嘅，即係唔係咁執着。我嗰日唔供一餐，我就有咩後果？唔係咁樣嘅，千祈唔好將嗰件事去誇張化咗，同埋我成日都講㗎啦，喺泰國養菇瘌係好普通嘅事。就算你而家喺我哋香港，你去九龍城嗰啲泰國菜館，有陣時你有機會你都見到嘅即係喺個收銀台上邊嘅啫，唔係咁大不了嘅事嚟嘅。即係唔好將嗰件事神話化。好啦，即係嗱，大概情況咁樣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，可以俾電郵我再喺節目再同大家講啦。嗱，好似我做嗰2集廣告，咪去講過人哋坊間有啲節目話咩人緣遊人緣遊，大家目的係乜嘢咧？就希望人緣好嘅啫。但係呢個只係方法之一。咁如果嗰個自稱係自己學刻法嘅師傅，我而家講緊嗰樣嘢，佢就冇理由唔識噶啦。不過唔識都正常，因為佢唔係啊嘛。好啦，就算白衣又好，黑衣又好，都會知噶啦。呢樣嘢龍婆都會知噶啦。係咩咧？唔使一定查人緣遊嘅。譬如一個女仔女仔一定化妝啦。咁譬如有唇膏粉盒嗰啲，自己用嗰啲，你自己平時用嗰啲，你就可以攞嚟俾識做呢一個法門嘅師傅。嗱，我講得我當然我識啦，係咪先？我講嚟做咩啫？好啦，佢就會幫你開光。開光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攞翻去，好似平時化妝品咁樣搽，個效果同你人緣遊一樣，反而仲係個別性添。
呢個都係令到你人緣好啲。咁你話可以話講，喂，咁我男士點啊？男士唔化妝噶嘛，咁我咪焗住搽人緣油咁樣。OK，你可以搽人緣油，但譬如男士你唔會搽化妝品，但有陣時你都要有機會搽啲譬如潤膚霜啩，好 common 嘅啫，都係搽喺你面上一樣嘢，一樣可以我哋俾師傅開講。嗱，呢樣嘢咧，我就反而比較建議，唔係話本身做出嚟人緣油唔好，因為始終去搽喺人嘅皮膚上，因為每一個人嘅皮膚嗰個反應唔同啊，我就好反而我好緊張呢一方面嘅嘢，但係化妝品唔一樣嘛，因為你自己去買得化妝品嘅話，你一定覺得嗰樣嘢係適合你嘅皮膚，你先會買噶嘛。如果你有種唔好嘅 side effect，你都唔會再用嗰隻化妝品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你可以攞嚟俾個師傅開講。你用完晒，下一次你再買，你咪再攞嚟師傅開講咯。咁師傅就同你做一個法事，開講你翻去搽咯。嗱，同個人緣油個效果一樣，而且仲係即係 directly 添嘅，直接性係對住你嘅啫。因為人緣油做出嚟唔會話指定俾某一個噶嘛，邊個請咗邊個都搽得噶嘛。但化妝品就係你屬於你嘅，去屬於去嘅，咁呢個亦都係一個令到你人緣會好增加你人緣，就可以同人緣油嘅效果一樣嘅一種方法。第二嘅就係推金法事啦，即係話等於擠啲金箔喺你嘅額頭上邊，師傅阿贊又好，龍婆又好，同你做一啲小法事，同你推金入咗去，令到佢個人緣好啲，亦都係方法之一嚟嘅。即係如果你要人緣好，好多種方法去做嘅，唔需要一定話去啲咩自製人緣油啊，咩好似口唇膏咁嘅嘢去搽啲，唔需要嘅，唔係即係唔需要過萬嘅。就算去請人緣膏又好，揾師傅開呢種法事都唔需要過萬嘅。即係啲唔會叫佢開，即係如果佢點解我會講出嚟咧？因為我就覺得太離譜咯。如果你有冇計3000至1萬嘅，我覺得太離譜咯。你就算揾個師傅去做都係1000幾百嘅啫嘛，係嘛？同你唔係逐件計喎，係你即係2、3件、3、4件都係咁樣計，因為佢一堆開唔會逐件開噶嘛。咁我就係希望能夠做到我講出嚟話俾人聽。有啲咁嘅嘢，又可以避免有啲人借呢樣嘢喺度誇張去斂財，所以係咁嘅啫。所以同埋一樣嘢，人緣膏係一種輔助性嘅嘢嚟嘅。人緣好唔好，你搽咗人緣膏，如果你個脾氣臭嘅、啷禮嘅，都幫唔到你噶啦，係咪先？所以話係相輔相成嘅，即係話。會個 chance 會好啲，呢樣係事實嘅。咁你搽咗之後，你個人又 nice 嘅，咁相得益彰咯。咁咪幫到你咯。嗱，所以法門有好多嘅，即係唔好睇住一個節目或者一樣嘢講，就以為係咁樣。即係好似凍雞蛋嗱，當日我徒弟喺節目踢爆過啦。係嘛？一樣死灰復燃㗎。而家咪一樣又出嚟凍，不過唔喺香港凍啫嘛，去到大陸凍啫嘛。即係如果你一樣嘢，哇係點解得咁犀利嘅？係人都得㗎啦，邊個唔得啊？邊個話要拜狐先凍到雞蛋咧？亦都會冇人話拜狐先一定要凍雞蛋㗎嘛。呢啲係一種力學嘅嘢嚟，所以好多時大家就要清清楚楚。多聽多了解，再加埋自己分析。我成日都講，就算我講嘢都好，唔好盡信，自己分析下，以自己能力應唔應該咁做，先至決定去做。咁你就會防止好多時間俾人呃。OK，嗱，今日節目差唔多啦，下一集睇我同大家講啲乜嘢，拜拜。